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推介曲奇底蛋撻，你一定會中意。Let us begin。好，咁等我哋首先整咗個蛋漿先嘅。因為個蛋漿呢，我哋一陣要擺雪櫃30分鐘，咁就整咗個蛋漿先整個曲奇底。咁我呢，你一陣會睇到呢，其實我係調轉整，因為我知道步驟，咁就容易啲。咁但係呢，你哋我就會建議整一個蛋漿先。首先落咗50g 嘅糖啦，咁跟住呢，就落70個 ml 嘅牛奶，跟住200個 ml 嘅水，跟住呢，我會落1個湯匙嘅煉奶，但係你冇呢唔緊要，只不過有呢嗰個蛋味會香啲同埋滑啲，冇都唔緊要，你唔落都唔緊要，唔會話唔落就冇咁甜，係會冇咁甜，但係唔會話好誇張，因為佢唔係好多嘅啫，我只係要個味。咁跟住你就攪勻佢啦。要攪到好勻勻之後，我哋先落蛋，因為落咗蛋之後呢，我哋係輕輕咁攪，就唔會再發得好犀利，因為我唔想佢有泡，因為有泡呢，你之後就好難去整走啲泡，跟住你倒個蛋漿去焗嗰陣時呢，就變咗豆皮面啦，咁啊唔靚啊你個蛋撻。你之後你輕輕咁攪，唔會話發得好犀利，我盡量唔想佢有泡。咁擺落去個雪櫃30分鐘嘅原因，都係因為想佢嗰啲泡靜止咗啊。咁等佢啲泡走咗之後呢，就會好啲。我攞匙羹刮呢，有陣時啲好細嗰啲 bubble 喺個邊呢，未必可以刮得走晒。咁同埋你刮下冇晒啲蛋漿噶啦。咁呢個步驟呢，好緊要，一定要過濾。咁我呢，就做4次嘅最少。咁有啲人話好複雜啊，咁調嚟調去咁樣喺度整，跟住佢又留得埋。咁但係最少都3次。你唔整呢，佢一陣就唔滑嘅。咁你係想要好食嘅蛋撻啊，定係你想要方便同快？已經係好快㗎，呢個步驟。其實你成個過程唔計擺落雪櫃等個時間，其實半個鐘整完㗎啦。你只係咁樣倒嚟倒去，隔咗佢，因為有陣時佢個蛋你發呢，佢始終蛋白入面有陣時有啲都係會比較瓊咗大嚿啦，你唔想有任何嘅渣喺入面。牛油呢，就160g 或者叫12湯匙，我買嘅呢，佢哋嗰個包裝度呢，就已經 mark 低咗幾多湯匙嘅。咁如果你買嗰啲冇嘅呢，其實佢就大約1磚半啦。咁但係若果你話你買嗰啲可能大磚啲，咁你就要走。總言之就係160g 咁上下啦。咁佢整呢，你就切一嚿嚿，切細嚿啲，一陣呢打嗰陣時呢就方便啲嘅。若果唔係呢，你一陣呢太大嚿呢，你就一陣就好難。就算一陣你見到我用嗰個攪拌機都係難搞嘅，所以呢，就切細嚿就擺落去，唔使話好細嚿，你切開幾份啦。咁搞呢又唔使話搞得好犀利，發到佢好綿，唔使，因為呢，你只係發佢一陣，跟住你就加糖、蛋、少少鹽，咁你就去發，跟住呢，就要發到差唔多，跟住就開始加麵粉，麵粉最後落就唔用機啦，一定要用手啦。咁所以前面呢度可以用機呢，就盡量用機，同埋啲牛油呢，關鍵係擺到佢哋喺室溫，你先去整，因為如果唔係呢，太硬呢，你搞唔到，就算用呢部機你都未必搞得到噶。所以呢，就擺啲牛油擺到喺室溫，咁剩翻嗰半嚿點啊？剩翻嗰半嚿呢，我就要1/4嚿，一陣我嚟搽喺嗰個帽嗰度，就等佢一個蛋撻焗完之後容易啲脫帽嘅。咁你可以留翻1/4嚿喺度，跟住或者好似我咁半嚿留晒喺度，搽多少少，咁一陣呢，你個曲奇皮呢就更加香，有牛油味都得，隨你。跟住我哋就擺糖霜啦。咁有啲人話喂，砂糖得唔得？我用過砂糖，效果焗嗰陣時呢
就再容易啲燶嘅。其實曲奇底嘅蛋撻又好，酥皮嘅蛋撻好，好多人都好難做，或者成日失敗。其實佢有個失敗原因呢，就係擺喺個焗爐嗰度呢。因為你出去睇好多食譜都係20到25分鐘，咁我究竟20定25啊，定係23、24啊？咁你擺得唔好，你當我而家你去 set 個時間20分鐘，佢又未得喎，咁你又要再加時間，個焗爐要再向上熱，其實你中間嗰度就喺度又多咗時間，你攞出嚟靜止呢，佢入面又變咗質噶咯，所以你一定要一焗到底，即一次過。咁我嘅建議係乜嘢呢？你見我 set 20，因為我知道我自己焗爐，同埋我焗過幾次噶啦。就算係咁，你睇下我嗰幅相，啲蛋撻皮係咪都有少少好似過咗火？因為我焗完之後，我焗緊嗰時候喺度煮緊另外一道餸，擺咗一分鐘啫，都唔係耐，焗完噶咯，佢已經熄咗，停咗，擺咗1分鐘，佢都會變咗色，所以一焗完要即刻攞出嚟攤凍，跟住之後呢，你先去脫模。嗱，而家呢，就將啲料打晒啦，啲牛油啊、糖啊嗰啲攪埋一齊啦，少少鹽。而家呢，就將佢撥去正中間，跟住先落麵粉。咁一陣呢，你去搓嗰陣時呢就容易啲，唔係用手搓，你可以用呢個鏟，跟住呢又好，你用叉都得㗎。但係呢，你嘅做法就係要好似喺度剁咁，一下一下咁剁落去，跟住喺度，唔係話喺度起勢咁搞，唔係。如果係搞嘅，我就用機，就係唔搞得，因為你越搞得多呢，越多空氣喺入面呢，佢就一陣呢焗出嚟呢，就冇咁脆，冇咁曲奇嘅嗰種脆嘅好味，好似一刀一刀咁喺度解佢咁，好快嘅啫。解佢1-2分鐘之後呢，咁你就開始見到起粒啦。咁再整多一陣，跟住你就可以係撥下佢喺度，將佢攪埋一齊，跟住就會變咗一嚿噶啦。跟住啦，喺度撥啦，跟住你將佢再撥埋一齊，跟住再喺度壓下佢，再喺度剁下佢，跟住就會變成一嚿大嚿噶啦。咁呢，之後我哋用保鮮紙第一層擺佢落去，面再鋪一層，就將佢壓。原意呢，就係要將佢壓咗啲空氣出嚟，同埋因為要擺喺雪櫃焗擺一陣啊，咁你都要揾嘢包佢噶，咁啊用保鮮紙。好處就係你擺落雪櫃呢一個呢，就擺15分鐘左右，10到15分鐘就得噶啦。咁個蛋漿呢，就30分鐘，因為要靜止嗰啲泡啦。呢個擺10到15分鐘入去雪櫃之後呢，咁佢就會硬少少啊。咁你一陣呢，你係要去切佢，跟住再整模呢，就會容易啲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好黏，同埋係比較難去做模噶。嗱，我上面再鋪多一陣保鮮紙，就上一陣下一陣，跟住呢，你就去壓佢，壓扁啲佢就。你話唔使話要一定係咪圓形啊？壓到乜嘢冇所謂，因為一陣你都係要將佢捲埋邊一嚿，跟住呢就切等份。咁你有幾多個模就切幾多份。我個 recipe 呢，正式嚟講就係9份嘅，但係有陣時呢，我唔知點解切下呢，有陣時會切咗10份啊，或者有陣時想大嚿啲，係變咗8份，但係呢。就如果8份呢，就會變咗個蛋漿就少，就變咗皮厚，就個皮就厚得滯。咁最好呢，就係9個嘅。嗱，咁有一包包就可以擺入去。嗱，個蛋漿攞出嚟，不過呢，我個曲奇皮呢，就仲要擺喺雪櫃多2-3分鐘，咁我就未攞出嚟。咁我整咗個模先。咁首先呢，就將啲牛油啦，就室溫嘅牛油就應該好腍噶，咁你就搽少少喺嗰個殼，唔使起勢咁搽嘅。不過搽得多少少呢，個曲奇就香啲嘅，咁啊隨你。咁我會落多少少，咁你話唔想咁肥膩啊，咁咪落薄薄地一浸，咁啊搞掂噶啦。
嗱，咁你拆保鮮紙之前呢，你可以將佢變翻形，咁變做一條，咁捲埋佢，咁一陣容易啲切又得。你中意點，總之你就將佢切成等份啦。咁呢次呢，見到我切咗10份嘅，咁但係呢，後尾呢，我見有啲少咗呢，咁我就將佢補翻落去其他度。咁其實就係9個，因為不嬲其實我切係9個，但係有陣時我喺呢度咁樣切嗰陣時喺度數呢，有陣時就搞錯咗。咁但係呢，我個 recipe 呢，就係個食譜就係得9個就啱啱好嘅。嗱，跟住呢，你就逐嚿咁，你可以擺落個兜度先，咁分翻去佢又得。咁你可以逐嚿喺嗰度直接攞出嚟整又得。首先就係將每一嚿你搓完佢擺落去個模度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用個手指公慢慢佢，咁壓到佢黐住喺個模嗰度。咁圍住個模成邊啦，同埋個底，咁就唔好太薄因為太薄會穿噶。咁呢就啱啱好啦。我會話少個半寸啦。咁但係你哋自己去因，你睇想多啲餡咪壓薄少少，總之就同個模一樣咁高，咁就得噶啦。你中意就咁好壓又得。嗱，好似我咁搓完。一搓完之後呢，你一壓呢，中間壓落去呢，咁佢就會向兩邊走。咁你慢慢推呢，因為佢個只係中間凹落去嗰個位越嚟越大，咁就容易啲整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唔想咁麻煩嘅，咁你中意擺嚿即係切好之後，將嗰嚿慢慢推都得，其實冇所謂㗎。總之佢個頂唔好太高，跟住落蛋漿呢，就8-9成好啦，就唔好落到滿到頂。一焗完佢會脹噶，咁你太脹呢，因為你焗到咁上下，佢又未完全熟嗰陣時呢，佢就會流出嚟個盤呢，就好難洗嘅。跟住呢，你個焗爐呢，就要預熱375度華氏或者攝氏190度。預熱咗之後呢，你入面呢，有焗爐應該有啲盤嘅。最好嘅方法呢，就係將嗰個盤呢擺最底嗰格。等佢個頂同嗰個焗爐個頂有距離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個蛋撻呢擺落去呢就會太貼個頂呢，就會太熱啦。跟住嗰個蛋個面呢就會裂啊，跟住就唔靚。你想佢個面又靚，跟住又焗得底面都好呢，就最好呢，就等佢同個焗爐離個頂個距離遠啲，個底近唔緊要，因為你有個帽喺度頂住啊嘛。但個面係直接喺度熱呢，就盡量攞遠少少呢就好啲。跟住喂，究竟20定係25定係23分鐘？嗱，好容易擺落去焗爐。我自己知我個焗爐幾耐啦。你第一次整或者你頭2-3次唔係好準嘅時候呢，可以點做呢？set 個23分鐘或者25分鐘，到20分鐘嗰陣時咧，走過嚟睇下，攞支牙籤插入去。若果佢支牙籤企得起身，即係個蛋熟呢，咁咪攞出嚟咯。20分鐘插個牙籤入去，個牙籤都企唔穩嘅，仲係水水地嘅，咁你咪焗多佢2-3分鐘。但係因為你咁樣呢，你即刻閂埋個蓋，跟住由佢繼續焗呢。佢係好過你焗咗20分鐘，你喺度睇佢熟未，跟住未得，你又去 set 翻時間，因為佢個焗爐降咗溫，佢又要升翻啲溫。咁你等嗰陣時呢，你擺喺入面又唔係，你攞出嚟呢，有佢靜止咗呢，佢又會變咗，因為有啲蛋佢仲有少少熱喺度呢，佢又會變咗。咁之後呢，好多人都話，焗完之後成日都係嗰個蛋唔得，因為就嗰個曲奇唔得，總言之呢，就成日唔成功呢，都係因為咁嘅原因。所以你寧願 set 長啲時間，少到20分鐘去睇，唔得嘅再焗多點樣2-3分鐘呢，都已經夠。但係到後面焗呢，最好呢就可以得閒望下佢。嗱，焗完之後嗱，個面滑嘅，入面呢又係滑捋捋嘅，同埋好好食。咁港式曲奇蛋撻就完成。中意嘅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click 個鐘仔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希望下次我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，拜拜。